繼續都係波波款，咁呢個波波款咧係咪相對比較易 handle 啲啊嘛？咁呢個係一串提子咁樣嘅一個款式，咁佢係一個金色嘅耳圈配襯咗一串嘅提子，咁佢提子咧就有透明嘅波波啦。Excuse me，excuse me，係啦，有透明嘅波波啦，有珍珠波波啦，同埋有金色波波嘅，咁就係波波波波，好似組成一串提子咁樣啦。咁呢個就係耳圈款式。咁樣出嚟嘅效果就係一串嘅提子，呢個嘅耳圈都係個直徑都幾闊嘅，所以亦都唔需要擔心。嗱，呢個咧都係圈嘅款式啦。咁如果你都係覺得難戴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輕輕咁樣拉落自己嘅耳珠先至褪入去嘅，就會易啲嘅。係啦，呢個都係真係睇習慣嘅啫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一串嘅波波擺動，係啦，咁呢個就比較得意啲嘅。咁如果你話即係除咗日系嘅款式之外，你都襯到比較輕鬆啲嘅一個 T 款或者一啲 top 款都係好易配搭嘅，或者一啲內搭款啊，或者一啲 T 恤啊，都係可以配襯到一個比較 chill 少少嘅一個 style 嘅。呢個就我自己覺得比較輕鬆啲，係啦，輕鬆啲得意啲嘅一個款式嚟嘅。咁就輕鬆係冇咩難度，就睇下你中唔中意咁得意，或者好似一串咁樣，咁個擺動啊，或者嗰個豐富嘅程度，因為佢唔係淨係單一嘅一個顏色，咁啊有透明啦、金屬啦同埋珍珠嘅，咁佢個運色配搭上咧都係好多元化。咁如果冇配襯，即係就唔一定要襯日系啦，係啦，嘅你襯一啲簡單嘅一啲偏咩顏色都襯到嘅，係啦，就不用太擔心。呢個都係一個輕鬆超少少嘅一個款式嚟嘅。